我係小雲，我哋今日玩呢個地圖叫咩啊？叫雞唔係叫 XXX 的小跑，係咪咁？我唔記得啦，好似係，知唔知小跑酷啊？XXX 的小跑酷唔記得啦。哇，咩料啊？有幾個鑽石磚，有個箱，what 就正啊 ！fuck， 唔好攞咁多咯。我諗呢啲多餘。OK， 着裝先，唔好咁多嘢咁。開始遊戲吧！星球工作室，火熱招人中，歡迎遊玩本地圖。本地圖來源於星球工作室。星球工作室火熱招人中，知啦。作者 QQ 3327106582，作者 QQ 名稱星球一咩啊？一樣唔知啊 ！What the fucking 屌！你阻撚住我？好似好簡單咁喎，一開始咁你要出貓啦。算啦，都係唔好咁衰。What the fuck！ 差啲跌落街。咁其實我身上面嗰啲嘢有咩用？我唔要得唔得㗎？掉晒落街都同。唔係，攞桶水先。黐線。兩個鑽石磚加一個玻璃有咩用？鑽石睇咗表演啦，掉晒啲嘢落街。拜拜啦鑽石，雖然好唔捨得。what the fuck！ 不難吧？好難屌你！燒完先啦，唔係吧？一陣間燒下跳咗落去。喺呢度差唔多燒完啦，差唔多燒完，係啦，等咗陣 ，OK， 燒下先。咩料啊？食屎啦！我係唔可以講粗口㗎，雖然我成日講，都係冇。依家瞓到天光又冇得再瞓覺，智障咩料啊？存檔一下都唔得，你仲要將存檔嘅嘢全部用蜘蛛網封住，你老味閪！你好勁，不難吧？係啊 ，OK 啦，屌！食屎啊！用咗2套鑽石裝啊！算啦，着埋今次，我就着鞋算，最中意着鞋，講笑。What the fuck！ 差啲衝落熔岩，再見。喂，點解死咁耐㗎？啊係喎，除裝，求其除一套裝啦，俾我除裝啦，你老屎閪！哇，除啊！拜拜。我唔着裝啦，決定跌落熔岩係咁耐死嘅，好煩。戴個頭盔，要威，點解要戴頭盔？要啊！屌你老味閪，做乜嘢啊？戴個頭盔啫，人哋咁都唔得。
哇呼！賴屎啊！喂呀！Oh fuck！點解你咁對我？我吸到啲經驗。用呢個第二個視角度嚟玩，恐怖啊！但係咁樣個，Oh fuck！Oh fuck！Shit！ 着鞋唔着鞋出街掂唔得㗎？睇唔到。Oh fuck！差啲開唔到直跑。我差啲跌落街。哇！呢個就係最難。死無全屍，注意有啲經驗飛嚟飛去。我決定咗，我落去執。好，個賴我唔啱食，黐線，講下笑啫，分分鐘死啦都。喂，點解咁樣對我㗎？唔可以咁㗎，着翻成套裝先。其實點解我着成個鑽石裝都會死嘅跌落去？應該唔會嘅喎，最多扣少少血啫。係咯。我見到啲經驗喺下面，好想執啊！幾型？火燒鑽石甲，耶！Oh shit！ 呢度邊度嚟？點解會復活喺呢度？我好耐冇試，但係執到個頭盔。What the fuck？ 點解我可以撳到裝㗎？好嘢啊！太好啦！咦，有人冇嘅？執晒所有嘢，跟住掉落垃圾桶。我真係型嘅啫，跌落街都可以咁型，你得唔得啊？我唔想要啊！我送個羊毛俾你，燒咗佢。點解唔會燒嘅？咁得意嘅，咁樣呢？好嘢！我有幾棵樹送俾你，仲有個頭盔，攞埋其他垃圾出嚟。叮叮叮叮叮叮叮。我而家有好大個疑問，我點樣上返？唔通我要黐面？我跳落街？唔係，我要……哇哦！呢個美麗的一座山，黐線。對唔住，作者，我唔係有心，好
Good job。為咗承擔少啲壓力，喺度上去 OK，好賤啊！賤人一句，就是我。好，what the fuck？ 點解我上嚟嗰陣見唔到豬豬？冇個喂啲咁衰啊！食屎啦真係！喂屌！冇死到，你吹龍象？唔好意思，你吹龍象，你拉我唔哇！跌落去差唔多得返個一格分定唔知半格分，勁正！媽的清泥土工人，喂，清潔工 ，OK， 我飛啊！我諗我要 cut 下啦。耶！我自殺！哦死咯！好，我決定我唔拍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哈哈哈！放心啦，我唔會玩埋佢，我唔會咁黐線。OK， 鍾意按個 like 啦，食屎咯，拜拜。